我是單身貴族。我係單身貴族。我係單身貴族。我要堅持下去。我要堅持落去。我要堅持落去。就這樣。就係咁啦。就係咁啦。時間快到了。時間快到啦。時間快到啦。算上我。算埋我一份。算埋我一份。好點了嗎？好啲未？好啲未？我愛你。我愛你。我愛你。這是你的嗎？呢個係你嘅。呢個係你嘅。這很好。呢個好正。呢個好正。你肯定嗎？你肯定咩？你肯定咩？非做不可嗎？非做不可嘅。非做不可嘅。他和我同歲。佢同我同歲。佢同我同歲。給你。畀你。畀你。沒有人知道。冇人知道。冇人知道。別緊張。唔使緊張啦。唔使緊張啦。太遺憾了。真係太可惜啦。真係太可惜啦。還要別的嗎？仲要其他嘢？仲要其他嘢？一定要小心。一定要小心啲。一定要小心啲。幫個忙好嗎？幫下忙得唔得？幫下忙得唔得？我在節食。我而家節食緊。我而家節食緊。保持聯絡。保持聯絡啦。保持聯絡啦。時間就是金錢。時間就係金錢。時間就係金錢。是哪一位？係邊個啊？係邊個啊？你做得對。你做啱嘅。你做啱嘅。你出賣我。你出賣咗我。你出賣咗我。我能幫你嗎？我可以幫下手嗎？我可以幫下手嗎？先生，對不起。先生，對唔住。先生，對唔住。幫幫我。幫下我啦。幫下我啦。怎麼樣？點樣啊？點樣啊？我沒有頭緒。我真係冇頭緒。我真係冇頭緒。我做到了。我做到啦。我做到啦。我會留意的。
我會留意嘅。我會留意嘅。我在趕時間。我趕時間啊！我趕時間啊！這是他的本行。呢個係佢嘅專長。呢個係佢嘅專長。由你決定。你決定啦。你決定啦。簡直太棒了！實在太棒啦！實在太棒啦！你呢？你呢？你呢？你欠我一個人情。你欠我一個人情啊！你欠我一個人情啊！哪一天都行。邊日都得。邊日都得。你在開玩笑吧？你喺講笑咩？你喺講笑咩？祝賀你！恭喜你！恭喜你！我情不自禁。我情不自禁咁樣。我情不自禁咁樣。我不是故意的。我唔係故意嘅。我唔係故意嘅。我會幫你打點的。我會幫你打點好。我會幫你打點好。聽起來很不錯。聽落幾唔錯。聽落幾唔錯。今天是個好天。今日真係好天氣。今日真係好天氣。目前還不錯。目前都唔錯。目前都唔錯。幾點啦？而家幾點啊？而家幾點啊？你能做到。你一定做到嘅。你一定做到嘅。克制一下。克制啲啦。克制啲啦。他乘火車來。佢搭火車嚟嘅。佢搭火車嚟嘅。他臥病在床。佢病咗，瞓喺床上。佢病咗，瞓喺床上。他缺乏勇氣。佢缺乏勇氣。佢缺乏勇氣。一切還好吧？一切都仲好啩。一切都仲好啩。我別無選擇。我冇其他選擇。我冇其他選擇。我喜歡吃冰淇淋。我鍾意食雪糕。我鍾意食雪糕。我鍾愛這項運動。我鍾意呢項運動。我鍾意呢項運動。我盡力而為。我會盡力而為。我會盡力而為。我全力支持你。我全力支持你。我全力支持你。不勞而獲。不勞而獲唔可能。不勞而獲唔可能。哦，這得看情況。哦，睇下情況啦。哦，睇下情況啦。
我們全都同意。我哋全部人都同意。我哋全部人都同意。真便宜。真係好平喎。真係好平喎。我該怎麼辦？我應該點算好？我應該點算好？你自討苦吃。你真係自討苦吃。你真係自討苦吃。信不信由你。信唔信由你啦。信唔信由你啦。別指望我。唔好指望我啦。唔好指望我啦。別上當。唔好畀人啦。唔好畀人啦。別讓我失望。唔好令我失望。唔好令我失望。來得容易去得快。嚟得易去得快。嚟得易去得快。請你原諒。請原諒我啦。請原諒我啦。請您再說一遍。請再講一次啦。請再講一次啦。我沒有聽清。我真係聽唔清楚。我真係聽唔清楚。我馬上回來。我一陣返嚟。我一陣返嚟。我去查查看。我去查下先。我去查下先。說來話長。講起上嚟好長。講起上嚟好長。今天是星期天。今日係星期日。今日係星期日。等着瞧。等住睇啦。等住睇啦。做個決定吧。快啲做個決定啦。快啲做個決定啦。我就要這些。我就要呢啲啦。我就要呢啲啦。景色多麼漂亮。景色真係幾靚。景色真係幾靚。今天星期幾？今日係星期幾？今日係星期幾？你怎麼認為？你點睇啊？你點睇啊？誰告訴你的？邊個話畀你知？邊個話畀你知？別謙虛了。唔好太謙虛啦。唔好太謙虛啦。少來這套。少嚟呢套啦。少嚟呢套啦。白忙了。真係白忙一場。真係白忙一場。他喜歡什麼？佢鍾意啲咩啊？佢鍾意啲咩啊？越快越好。越快越好啦。越快越好啦。他總是吹牛。佢成日吹牛。佢成日吹牛。讓開。閃開啦。閃開啦。
我會記着的。我會記住嘅。我會記住嘅。就在附近。喺附近啫。喺附近啫。這鬼天氣。真係衰天氣。真係衰天氣。你要選哪個？你揀邊個？你揀邊個？先到先得。先到先得啫。先到先得啫。他正在找工作。佢搵緊工。佢搵緊工。他並不在乎我。佢對我完全唔在乎。佢對我完全唔在乎。我6點起床。我6點起身。我6點起身。我為他人着想。我會諗住其他人。我會諗住其他人。我有權知道。我有權知道。我有權知道。別吵了。唔好嘈啦。唔好嘈啦。你不來嗎？你唔嚟嘅？你唔嚟嘅？我也很高興。我都好開心。我都好開心。快把門打開。快啲開門啦！快啲開門啦！我沒看見。我冇睇到。我冇睇到。我不太懂。我唔係好明白。我唔係好明白。這是誰的手機？呢個係邊個嘅手機？呢個係邊個嘅手機？是我的。係我嘅。係我嘅。今天星期四。今日係星期四。今日係星期四。恭喜你。恭喜你。恭喜你。答對了。答啱啦。答啱啦。你知道的。你知嘅。你知嘅。非去不可。非去唔得。非去唔得。難得認識你。好難得識到你。好難得識到你。不好意思，感冒了。唔好意思，我感冒咗。唔好意思，我感冒咗。現在沒空。而家冇空啊。而家冇空啊。再過幾天吧。再等幾日啦。再等幾日啦。請問什麼事？請問有咩事？請問有咩事？我不知道。我唔知道。我唔知道。謝謝你的幫助。多謝你幫手。多謝你幫手。這是我的手機。呢個係我嘅手機。
呢個係我嘅手機。你會說英語嗎？你識唔識講英文？你識唔識講英文？我不會說英語。我唔識講英文。我唔識講英文。我們的。呢個係我哋嘅。呢個係我哋嘅。沒見過。冇見過。冇見過。謝謝。多謝晒。多謝晒。我不會。我唔識。我唔識。祝你用餐愉快。祝你用餐愉快。祝你用餐愉快。我的天呐！哇！我嘅天啦！哇！我嘅天啦！真見鬼！真係見鬼咁！真係見鬼咁！他不是什麼好人。佢唔係好人嚟嘅。佢唔係好人嚟嘅。互相關照。互相關照啦。互相關照啦。放手。放手啦。放手啦。我也是。我都係。我都係。天呐！天啊！天啊！來吧，趕快！快啲嚟啦！快啲嚟啦！還沒。仲未啊！仲未啊！閉嘴！收聲啦！收聲啦！讓我來。俾我嚟啦！俾我嚟啦！安靜點。安靜啲啦！安靜啲啦！振作起來。振作啲啦！振作啲啦！做得好。做得好啊！做得好啊！玩得開心。玩得開心啲啦！玩得開心啲啦！多少錢？幾多錢？幾多錢？我飽了。我飽啦！我飽啦！我迷路了。我迷路咗。我迷路咗。我請客。我請客啦。我請客啦。這邊請。呢邊請啦。呢邊請啦。您先。你先啦。你先啦。祝福你。祝福你。祝福你。跟我來。跟住我嚟啦。跟住我嚟啦。休想。你休想。你休想。祝好運。祝你好運。祝你好運。
我拒絕。我拒絕啦。我拒絕啦。慢點。慢啲啦。慢啲啦。再試試。再試一次啦。再試一次啦。當心。小心啲啦。小心啲啦。注意。注意下啦。注意下啦。猜猜看。估下啦。估下啦。我懷疑。我有啲懷疑。我有啲懷疑。我也這麼想。我都係咁諗。我都係咁諗。堅持下去。堅持住啊！堅持住啊！讓我想想。畀我諗下先。畀我諗下先。不要緊。唔緊要啦。唔緊要啦。幫個忙。幫下忙啦。幫下忙啦。先生。先生。先生。來得容易。嚟得易去得快。嚟得易去得快。汽車來了。報車嚟啦。報車嚟啦。我也這麼認為。我都係咁覺得。我都係咁覺得。我還沒吃飯。我仲未食飯。我仲未食飯。快一點。快啲啦。快啲啦。今天真熱。今日真係好熱。今日真係好熱。我不想去了。我唔想去啦。我唔想去啦。你會開車嗎？你識唔識開車？你識唔識開車？剛剛發生了什麼？啱啱發生咗咩事？啱啱發生咗咩事？我找不到鑰匙。我揾唔到鎖匙。我揾唔到鎖匙。這個味道不錯。呢個味道唔錯喎。呢個味道唔錯喎。需要幫忙嗎？需要幫手嗎？需要幫手嗎？我不知道怎麼做。我唔知點樣做。我唔知點樣做。你住在哪裡？你住喺邊度啊？你住喺邊度啊？這是什麼情況？發生咩情況？發生咩情況？不要擔心。唔使擔心啦。唔使擔心啦。那邊是什麼？嗰邊係咩嚟？嗰邊係咩嚟？我有點不舒服。我有啲唔舒服。我有啲唔舒服。請幫我一下。
請幫我一下啦！請幫我一下啦！這個人是誰？呢個人係邊個？呢個人係邊個？這邊走。呢邊行啦！呢邊行啦！你在開玩笑嗎？你喺講笑咩？你喺講笑咩？剛才有人找你。啱啱有人搵你。啱啱有人搵你。吃飯了嗎？食咗飯未？食咗飯未？請往這邊坐。請坐喺呢邊。請坐喺呢邊。我聽不清楚。我聽唔清楚。我聽唔清楚。天氣真不錯。今日天氣幾好。今日天氣幾好。你在等誰？你喺等邊個？你喺等邊個？我需要休息一下。我需要休息一下。我需要休息一下。你喜歡這個嗎？你鍾意呢個嗎？你鍾意呢個嗎？我忘了告訴你。我唔記得同你講咗。我唔記得同你講咗。我能進去嗎？我可唔可以入去？我可唔可以入去？我不太明白。我唔係好明白。我唔係好明白。